每日學一招，技術更高超。今日呢一招咧，同大家煮個魚羹，無骨鯽魚羹。同大家介紹下材料先：鯽魚啦、木耳絲、萵筍、甘筍、冬菇、韭黃。首先咧，我哋處理咗條魚先。今日呢個鯽魚羹咧，我要老少咸宜，所以做無骨嘅。我哋首先嗱，見到條魚咧，睇下嗰啲鱗咧有冇去晒。可以咧將佢剷一剷呢啲位置。嗱，如果係見到有啲鱗嘅，可以推一推佢啦。嗱，跟住咧呢度切一刀啦，拎起呢條鰭咧切一刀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魚咧將呢個腩骨咧貼住條皮，貼住呢度啦。嗱，起咗個魚肉之後咧，呢一度咧係有一排骨嘅，細骨嘅。OK， 嗱呢一行有一排細骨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點咧？我哋就要起咗佢噶啦。好嗱，呢排骨細骨咧就冇晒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呢一條尾呢度咧，又有一排細骨喎。好嗱，摸落去咧，呢個全部就冇喺骨頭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切咧兩三片薑先。我哋魚咧準備好之後咧，我哋先咧係處理咗嗰個魚骨，加啲油啦。火油之後咧，我哋燒熱個鑊啦，有少少呢個油紋啦，我哋揸三分嘅細火，同埋有啲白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魚骨咧放落去煎噶啦。放咗魚骨落去之後咧，唔好喐佢先，放埋三片薑落去，等佢定咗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喐佢啦。又見到啲金黃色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反過嚟另外一邊煎。跟住咧兩邊煎到佢有啲金黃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起散佢，繼續炒。跟住咧，我哋灒少少酒落去。好啦，我哋炒到佢咧冇乜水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水啦。記得係加滾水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，我哋開大火煮魚湯。嗱，煮緊魚湯嘅時候咧，我另外咧攞個煎 pan，放少少油啦。個煎 pan咧有少少油紋啦，有少少白煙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呢一半條魚放落去煎。煎完呢邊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反一反佢。嗱，呢一半魚咧，我哋要煎熟佢嘅。煮緊魚湯，同埋咧有一邊肉咧喺度煎緊嘅時候咧，我哋處理呢一邊呢一條魚，將呢一邊魚咧，我哋將佢切條。呢啲魚條咧切咗之後咧，我哋俾少少鹽、少少雞蛋液、蛋白，就一路攪咧，等佢咧吸收嗰啲蛋液，俾少少胡椒粉啦，少少生粉。嗱，落完嗰個胡椒粉同埋生粉之後咧，我哋繼續去攪佢咧，令到嗰啲魚肉起膠，見到咧有起膠咯，我哋就用啲油咧封一封佢。OK， 嗱，魚肉咧我哋煎熟咗噶啦，我哋先攞起佢先。嗱，啲魚咧就差唔多準備好啦，我哋就可以切埋啲菜先咯。好啦，呢度咧有一個萵筍，咁咧我哋可以將個萵筍咧皮咧起咗佢先，跟住我哋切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啲紅蘿蔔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冬菇咧，亦都咧係切絲啦。韭黃我哋切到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薑咧可以切少少咧薑絲。咁我呢個魚熟啦嘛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魚咧叉晒佢。嗱，魚湯啊煮好咗咯，跟住咧，我哋將個魚湯隔起佢，所有材料準備好啦。嗱，我哋先將個魚湯咧放翻落個煲度先，我哋就可以放啲配料落去啦，萵筍啦、蘿蔔啦、冬菇絲啦、薑絲、木耳絲啦。好啦，咁我先煮滾個湯先，個湯滾起咗啦。嗱，我哋咪有啲醃咗嘅魚條嘅，放落去，好快熟噶。跟住咧就放埋呢啲熟嘅拆出嚟嘅魚蓉放埋落去，哇！呢個湯啊好味啦。好啦，跟住
俾少少鹽好啦。嗱，呢個要試味㗎嚇，胡椒粉、材料放晒之後，我哋調翻個細火，然後咧我哋準備啲生粉水，咁啊就煮一煮佢。好啦，開翻大火少少咧，有少少嘅熱熱地就 OK 㗎啦。我哋嘅魚羹咧就咁得㗎啦。嗱，中意嘅最後咧加少少嘅芫茜落去，哇！嗱，我哋嘅呢個無骨嘅鯽魚羹咧就搞掂啦。嗱，記住呢個技巧，第一，我哋想大人細路仔咧、老人家都可以飲到呢個湯咧，記得點樣去埋嗰啲細骨，呢個係關鍵嘅。第二咧，煎香嗰啲魚骨，用滾水咧沖落去煲個魚湯咧，奶白色嘅，睇下幾靚，整翻啖先。哇，好好味！仲有記得多啲胡椒粉，就會更加好味啦。記住，學識咗呢個無骨點樣起呢個無骨魚咧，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。